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我哋呢一個嘅河源啊，本身咧我就唔係揀呢一個團嘅，不過咧因為人數唔夠咧，佢就開唔成啦，咁所以咧臨時就轉咗嚟呢一個河源呢一個嘅團啦。咁啊平平地都可以試下玩下嘅。咁啊，由於係星期六日出發啦，所以就團費又貴少少，329蚊一位。咁啊，跟住出發啦，我哋都好少咧去呢一個河源啊，比較遠少少嘅車程咧，大概就2個幾鐘左右啦。嚟到我哋食飯啦，咁啊睇下係咩先？咦，江西隔離導遊嗰個團咧都係食呢一餐喺呢一間餐廳度食喎，咁所以咧嚟緊咧我江西個團咧就知道喺呢一間餐廳度食啦，略個味道咧都係唔錯嘅，普普通通，唔係話特別好吸引，但係咧呢度地方好夠大，咁所以咧坐得應該都舒服嘅。食飽飽之後咧，嚟到我哋呢一個農夫山泉嘅萬綠湖基地啊，咁啊我第一次嚟啦，就比較有新鮮感啦，環境啊同埋嗰個嘅感覺啊，啲水啊都好似係唔錯喎，咁啊睇嚟嗰個水源咧都應該係幾 OK 下，而且咧今日咧就比較熱啦，一人送一支細嘅茶派啊！咁啊，之後咧就係行一個嘅基地睇下佢哋嘅製作方法啦。而家咧全部基本上咧都好少見到有人手啊，咁啊都係間唔中有1、2個咧去睇下一啲機器有冇問題啊。咁啊全程咧都係參觀啦，好在咧全程都係有冷氣啦，咁啊參觀得嚟係幾舒服噶，叫做咧有啲嘢睇啦。跟住咧，最近咧，我都比較中意睇啲魚啊，好似感覺上特別開心咁樣。咁啊，都係靚嘅啲魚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參觀完咧，其實今個團咧就真係冇乜話特別一個行程嘅，咁所以真係非常之 hea 嘅。咁啊，平日咧佢係299嘅，咁我都覺得差唔多啦，299。跟住咧，臨到出去嘅時候咧，就有1人1支農夫山泉嘅水啊！佢呢個仲要係有個萬綠湖嗰個樣啊！好啦，翻到嚟我哋今晚呢間酒店百利龍城國際酒店啊，咁佢都係一個嘅5星標準啦。咁啊，隔離台嘅叔叔咧就有話呢個都之前住過啊，咁啊都叫做 OK 啦。咁睇下間房先啊！感覺上咧呢一度都係有少少舊啊歷史嘅痕跡啊，咁但係好在呢，佢都算係叫做乾淨企理嘅，都幾光猛嘅。咁啊環境間房呢，佢唔係特別大，咁但係叫我哋2個人嚟講呢 OK 噶啦。今晚呢，都係同小朋友一間房啦，咁所以呢，對我哋嚟講呢，就真係冇乜特別逼啊咁樣嘅，所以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，都環境係唔錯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就落去包咗一個嘅下午茶，呢一個嘅河源米粉啊，原來都幾好食嘅喎。咁啊豬腳啦，跟住有啲豬肉丸啊，跟住之後呢，本身我哋係諗住去游水嘅，因為時間好多啊，好早翻到嚟。但係當我哋睇完呢個泳池之後呢，咁啊加上又冇救生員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覺得個池水就唔係太乾淨，亦都冇乜特別好玩啊，比較細啊，咁所以呢，最終我哋就冇落水啦。跟住呢，今日係我嘅生日啊，咁所以呢，姐姐呢就買咗個蛋糕送俾我食啊，呢個蛋糕好抵嘅。咁啊好啦，休息完之後呢，我哋就等待今晚嘅晚餐，係一個自助餐嚟嘅。佢嘅嘢食呢，雖然唔係話十分豐富啊嗰啲，亦都唔係話一啲名貴啲嘅食材啊，咁但係呢，對呢一間酒店普普通通嚟講呢，都叫做 OK 啦，唔係太過十分差，我都覺得可以嘅叫做。咁啊，起碼都有蝦啊，有啲冷盤啊，有一啲嘅熟食啊，咁其實佢都唔錯。不過蛋糕類呢，就我又嫌唔係太過吸引我啦，咁所以蛋糕類呢，我就冇試到嘅。咁啊，其他嘅嘢呢，都覺得 OK 啦，唔錯嘅。
今晚咧淨係得我哋一團人啦，咁所以咧，除咗我哋之外咧，我見到好多街客咧都係嚟呢一度食呢個自助餐喎。咁啊，佢價錢其實都我睇過就唔係話特別貴嘅，都係100蚊多少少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係以價錢嚟講咧，其實食嘅嘢咧都叫做合理，同埋都叫做抵食嘅。因為咧附近咧好似就真係冇咁熱鬧啊，即係都係一啲民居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嘢食咧我就見嗰啲鋪頭係唔多，亦都冇商場啊嗰啲嘅。咁所以咧就唔知行幾遠啦。咁我都小朋友多，我就冇去深究呢個行夜街呢一個嘅問題啦。咁啊嘢食咧其實都算係好足夠嘅。咁你話好唔好食咧都還好啦，叫做咁啊都唔係特別差。咁起碼叫做係一個嘅酒店自助晚餐咯咁樣。嘢飲咧佢選擇都算唔錯嘅，都唔係話難飲嗰啲咁樣，所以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呢個價錢嘅話。咁仲有淥麵啦，而且咧佢有煎扒啦，佢煎扒都煎得快嘅，不過咧就需要自己去夾俾佢，然後咧佢就等一陣咁佢就可以煎啦。跟住呢個團嘅賣點就係每人咧就會送一碗呢一個嘅紅燒雞絲翅啊，不過我哋就覺得一般啦。咁呢啲刺身咧都唔係話十分新鮮，而且咧佢嘅三文魚咧係就切完之後咧佢先至再補上一條，咁樣就速度有啲慢啦。咁出邊咧亦都係冇咁多嘢行啊，咁我哋都行過一圈嘅，就真係黑麻麻冇乜嘢行，淨係得間美宜街咁樣嘅啫。咁啊，同我同台嗰個姐姐其實好好嘅，雖然咧我哋淨係食過一餐飯啦，咁啊仲有第二日嘅一圍台啦，咁啊佢咧有時見我影嘢咧，佢係順便喺隔離咧幫我打開個蓋嘅，非常之好啊佢咁樣，所以咧就係多謝佢啦。咁啊有時咧好在我影嘢咧都比較快，我就喺唔影響人哋嘅情況下咧就錄低佢咁樣咯。咁啊早餐其實都係一啲普通嘅粉麵飯咁樣，但係咧我覺得佢嘅味道咧好似都唔錯喎，好似好過琴晚嗰餐咁添。咁啊但係OK 啦，啲嘢都係普通啲嘅，咁但係叫做熱啦，起碼因為我哋食嘢咧最緊要係真係夠熱。一唔夠熱嘅咧，我哋就覺得真係味道爭少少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佢熱辣辣咧，咁都算係唔錯啦。早餐咧嘅話，我哋都匆匆忙忙，唔係話食好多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會比較着重一啲即係除非你係好豐富啊，一啲好高級嘅酒店啊，先至會食得比較多一啲咁樣咯。今日咧嘅午餐咧就係呢個客家狗大碗啊，最好食咧係呢個五花肉啊，肥而不漏，真係咧食第一啖咧你就會哇好好食啊咁樣嘅 feel 咯。不過咧如果你話咧呢個碗咧我哋就覺得份量有啲細啦。如果咧係即係如果唔係好似我哋今次咁小朋友比較多嘅話，會食唔晒咧。咁如果你係10個成人嘅話咧，份量啊真係應該係唔夠食㗎。咁所以我覺得佢雖然係一個特色菜，但係我覺得個份量咧真係要調一調。由於頭先嗰餐咧係喺間酒店嗰個嘅中菜廳度食啊，咁所以咧食飽飽，我哋都比較晏先至正式出發。今日落嚟咧，剩翻一個行程啊，就係呢個河源市嘅博物館啊。咁樣咧，由於咧我哋翻去深圳啊，嗰條都要大概2個半鐘頭，咁唔塞車情況下，咁所以咧呢一個行程咧，我哋都冇逗留太耐，9個字至1個鐘左右嘅啫。咁啊，其實佢就冇乜嘢行嘅，佢係得2層咁樣啦，係有一啲展品啊，一啲嘅歷史啊，一啲嘅模型啊咁樣嘅。咁啊，好在咧係有少少冷氣，咁啊你喺呢個博物館度參觀咧都唔會話太過熱啦，咁樣都 OK 舒服嘅。
中意影相打卡咧，都可以話有幾個唔錯嘅打卡點可以打下，咁去影下相啊，略略咁去行過咯。咁對我嚟講，博物館都係嗰類啦嚇，咁啲普通嘅嘢。咁但係我都覺得起碼唔使曬住啊，唔使行公園啊，我都覺得係比較舒服少少，又比較 hea 少少嘅一個行程點咯。咁樣真係呢個係冇乜行程嘅一個 hea 嘅好 hea 嘅一個團，咁但係叫做OK 啦，叫做係咯。不過你話下次我會唔會再嚟呢？河源呢一個地方呢，其實我都真係冇乜興趣嘅。如果唔係因為轉咗團呢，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唔參加咯。即係對我嚟講，可以唔考慮就唔考慮咯，係因為都係比較一啲偏遠啊，同埋一啲未開發啊，亦都唔係話一啲好多嘢玩嘅一個地方咁樣。條片呢就到呢度完啦。如果中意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免費訂閱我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有嘢想講可以留言話我聽，可以分享埋俾你去玩去食嘅朋友仔睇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返嚟見，拜拜。